各位老友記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嚟我嘅頻道。今日我哋不如煮一個韓式無水料理啊！我哋係韓國醬、椰菜花、番茄、五花肉去煮嘅。我哋而家先處理咗啲椰菜先啦。我哋起咗個心，然後將佢切角，分3份或者4份都得，好簡單嘅啫。我而家就切4份，然後我哋切咗啲番茄，我哋切角，2個都 OK 噶啦。另外我哋切豬腩片，我喺街市買咗嚿翻嚟。你切大概1隻手指咁闊啦，有皮或者冇皮都得嘅。今次姐姐俾咗有皮我哋切咗一件件先。另外我哋揾啲鹽，加啲水浸下佢，令到佢出咗啲血水先，一陣間我哋再處理。我哋而家準備啲蒜片，鍾意食蒜嘅可以加多啲，冇乜所謂。呢隻韓國麵豉醬，我喺惠康買嘅。我哋要1湯匙，呢1湯匙我哋嚟醃肉嘅。我哋另外要加少少生粉，撈勻佢。好，我哋將啲肉擎乾水之後，我哋將啲醬撈落去，我哋醃佢15至20分鐘。醃好啦，所有嘢準備好晒。而家開個中火，燒熱個鑊，加少少油。唔使太熱㗎，我哋準備將啲番茄煎一煎佢。番茄要有油煎咗先可以釋出啲茄紅素出嚟，咁樣有益啲嘅。我哋閂細啲個火，慢慢炒下佢就得㗎啦。好，差唔多啦，我哋可以裝起佢啦。我哋洗乾淨個鑊，用個中火，加少少油。我哋可以開始煎咗啲五花腩佢，煎香佢兩邊就得，唔使全熟㗎。
煎到咁上下，我哋可以落埋啲蒜同埋乾葱落去。太早落會燶㗎。煎到咁上下，我哋可以撈起佢啦。今日我哋嘅主角就係個鑄鐵鍋。我哋先將啲椰菜鋪喺底。因為今次我哋會用無水煮食，所以唔使加一滴水嘅，但係就要用好多菜，椰菜啦、番茄啦，都係啲好多水分嘅菜嚟嘅。我哋墊底，加埋啲番茄落去。然後將啲肉鋪好佢，記得擺埋啲蒜同埋啲乾葱落去啊！好，所有肉擺晒落去啦。我哋要加多一殼醬嘅。一個湯匙就夠㗎啦。好，我哋加埋啲糖落去，咁樣會調高個味嘅。我哋開個細火，撳翻個蓋。整個過程大概煮15至20分鐘啦。而家煮咗5分鐘，我睇睇而家咩情況先。咦？啲椰菜開始腍啦。而家呢個就係煮咗15分鐘之後嘅。你見到已經有啲水分飆出嚟啦。我哋可以攪勻啲醬，攪勻晒所有材料。然後吸蓋，而家已經係25分鐘之後啦。你睇幾多水？一滴水都冇加落去嘅，原汁原味㗎。好，完成啦。希望你會鍾意我今日介紹呢個無水煮食啦。鍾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有意見可以留 comment 㗎，多謝你啊！